其實喺加拿大買車係咪真係咁難嘅事呢？咁我住咗喺多倫多30幾年，小弟都有少少經驗，可以俾到大家係揀邊類型嘅車係最合理嘅。我要買支車，阿佬。首先，加拿大咁大雪，你要知道你嘅車頂唔頂得住呢個天氣啦。咁你買車之前呢，要問一問，其實架車係前輪、後輪，一係 all wheel drive 啦。咁梗係 all wheel drive 係最安全嘅。咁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個機會漂移係好大嘅。第二，加拿大個溫度實在太凍啦，有時-30、40度嘅。咁如果揀車嗰陣時咧，要睇下有冇呢個加熱嘅功能，例如 heated seat 同埋呢個 heated 軚盤就舒服好多。第三，因為加拿大真係太大啦，如果你想慳油，即係慳錢嘅咧，咁你就會考慮呢個 hybrid 同埋電車。但係因為電車咧，如果係冬天嘅話，你正常地可以揸到400公里，冬天可能淨係得200公里，咁你去個摩都冇10零20公里啦，好容易 stuck 咗喺度，冇人救你。咁所以咧 ，hybrid 係真係可以考慮下嘅。今集講得咁多，下一集就講買咩牌子同埋款式嘅車啦。